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健康大使杜大偉啊！想問下大家，平時有冇失眠嘅問題呢？如果有嘅話咧，呢個產品應該可以幫到你啦。嗱，佢就係南非國寶茶，其實佢就係南非獨有嘅有機灌木樹花茶嚟嘅，而且佢不含咖啡因啦，亦都唔含草酸，亦都唔含茶鹼，所以適合老人家啦、孕婦啦同埋小朋友，基本上係一家大細都啱飲嘅。嗱，其實只可以睡前飲一包嘅話咧，咁就有助改善失眠啦，同埋可以提升我哋嘅睡眠質素，而且含有豐富嘅微量元素，而且佢抗氧化成分啊係綠茶嘅50倍啊！你話勁唔勁咧？嗱，而且咧佢聞落咧都幾清新㗎，飲落去咧亦都個味有啲甘甘地啦，幾好飲嘅。同埋如果咧除咗飲之外，仲可以外敷嘅喎。嗱，當你如果有啲濕疹嘅問題咧，只要將佢敷喺患處嘅話，仲有效改善我哋濕疹行養嘅情況㗎。所以你話係咪好正咧？嗱，有興趣朋友可以嚟27攤位揾我哋了解多啲㗎，約定你哋到時見。南非國寶茶係2013年被時代刊評為全球最健康嘅茶飲品，係唯一獲南非心臟及中風基金認的護心茶，每日3包適或有助於穩定三高。現時南非國寶茶在健康博覽分別有20至40蚊嘅優惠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